主萬軍之耶和華，我哋讚美你。你係聖潔嘅神，你按你嘅形象樣式創造我哋，亦都將我哋從罪釋放出嚟，唔再受罪嘅捆綁，要我哋過聖潔嘅生活。我哋身處現今嘅世界，受咗太多嘅誘惑同埋試探。有時我哋以為微小唔應該做嘅事情，例如將公司嘅文具拎返屋企自用，以為咁樣做並唔要緊，但小小嘅錯誤亦都會漸成習慣。所以求主讓我哋保持警醒同埋謹守真理，無論事件係大或小，都唔好與罪妥協。